大家好，我樂軒。今日咧，我同玩動物醫院，同埋咧，我搞咗個傾偈模式啦，所以咧，我就同啲人講，可唔可以幫我拍片？佢哋就話可以。第一個咧，我就唔知我能玩到幾耐，明啦嘛？明就得啦，冇問題噶啦。可唔可以快啲入到佢想嗰杯咖啡飲啦 ？OB。係啦，我而家要完。見到杯咖啡添喎，一齊對瓜。瓜君，阿君哥，你唔好死咗，一死咗你個公公。你想得很像我以前的好友，邊個講㗎？哦，係咩？哎呀，慢慢嚟㗎都，冇問題嘅。乜 Q 嘢？我哋呢度預約嘅，係鬼事啦。如果唔係，仲可以講 Q 咩？瓜君係咪掛機嘅？我話你，我個仆街喺邊度？我天啊！呢度黑塞，我喺度，我就可能冇掛機。哎呀！他很像是掛機。喂，你掛機，你講一粒聲都好啊，而家 Q 唔得。有。唉，真係陰公豬。The fuck 睇什麼？你講咩啊？你講嘢似返個人得唔得？冇問題啊。又講呢一句咪？哎呀，你可唔可以快啲死開啊！我睇你唔順眼，我唔想幫你醫病啊，大佬！你要醫病冇？請你去嗱嗱個醫院嗰度醫啦！你都冇醫生幫你睇病啊！快啲！夠骨！唉，真知好亂嗰個，好嘢！唉，真係爽！喂，點解加好友冇？好友們，要加好友啊！要加好友嘅話，唔使啦，唔該。哦，你揀。哎呀，嗌外賣都陰公。哎呀，這邊數。陰公。哇，仲有冇人講嘢添？L。
啊，小老鼠，你 Q 得啦，得啦，咪做咩？冇房，啲聲我冇房，冇房就啲地。很痛，痛就不動，痛你就唔好喐喐，係間火。小Yes。人都乜鬼都打唔出嘅，應該咁神奇妙妙嘅。喂，跟蹤者。大佬，你有個約會，得返5分。我唔知道啊，得返56滴。開一杯咖啡俾你。哎，我知不了，来了，巧克力。中文人呢？中華人民，香港。小老鼠，你咪算有事。你真係一個好好嘅人啊！咩事啊？我是台灣人。你嘅樣咩？快啲！我講緊無謂他所說我拍片。啲嘢冇倒死嗰啲。打去第4幫正版。刮棍。這些。OK 啦。今集影片就到咁多啦，拜拜。